大家都非常關心嘅多倫多藍鳥呢個嘅世界系列賽咧，今日就打第3場啦。不過咧就係作客去到洛杉磯，藍鳥過去2場主場咧1勝1負，咁但係第1場咧以11-4大勝對手道奇啊，全場球迷咧可以話興奮莫名嘅，可能係一生難得嘅美好回憶。咁當晚嘅現場門票咧可以話一票難求嘅，部分嘅波飛咧轉售咧高至幾千甚至係過萬蚊嘅。到底當晚嘅現場氣氛有幾難忘呢？一般市民又點樣買到飛呢？今日咧好高興咧揾到一位喺第1場咧喺現場睇波嘅球迷分享下經驗。不過咧佢係喺多倫多土生嘅華人嚟㗎，廣東話就一般嘅啫。係啊，歡迎你，Dawson，你好。Hello， 你好。係，多謝同我哋傾偈嚇。嗱，先同你講講先，大家都好關心啦。你點樣買到飛嘅？你係買即係真係上網買啊，定係你去二手買飛㗎？係啊，我哋好 lucky， 我哋好彩可以online 可以用 Ticketmaster 買，就要排好耐，但係好 luckily 中到，可以唔使第二嗰個retail 嗰個 market 要買。明白。咁你嗰張飛幾多錢啊？喺即係 Ticketmaster？我哋個飛就係300蚊加 Ticketmaster 嗰啲 prices，so 我哋俾錢就 under 350蚊。明白。好似你見你同埋啲朋友一齊睇波嘅喎，你哋一齊買到飛定係話你一次過可以買到幾張咁㗎？係啊 ，Ticketmaster 就可以一個人可以買4張飛。Ticketmaster also 我哋買嗰啲 Blue Jays 飛咧就有2款唔同 ticket 嘅。係。你有你個通常你可以買一個位坐就係貴啲嗰啲飛。係。我哋就好彩中到呢啲飛係叫 General Admission 嗰啲普通企嗰啲位就平少少，但係就冇位坐咯。咁但係我見到你即係 po 出嚟嗰啲係你有位坐嘅，可唔可以同我講講點解你會有位坐咧？係，我哋就禮拜五晏晝就早少少排隊，個 game 係8點，但係個 Rogers Centre 就5點已經開個 gates。係。嗰啲 gates 一開就即刻跑去想坐嗰啲位。咁好好啊！即係雖然係高啲嚇，我哋叫山頂位，但係都好開心嘅。其實當你知道買到飛嘅時候，因為我知道好多人都要嘗試買飛，但係話前面有幾十萬人排緊隊，你其實喺買到飛嘅時候係咪已經好開心咧？好似已經贏咗個 game 㗎啦，因為你有時你見到你 log into 呢個 Ticketmaster， 你可能見到3萬4萬人前邊，你淨係知道可能2萬張飛，so 有時好難睇下你係咪可以真係中到。你可能 Game 1 Game 2嗰啲每個籠都唔一樣，所以你真係要睇下好唔好彩咯。so 你中到呢啲飛就好似你贏咗一個 World Series 嘅 game。係，好似贏咗咁，即係我哋話可以中6合彩咁，即係中咗，即係好開心嘅。嗱，咁講下啦，已經即係第1場波已經係星期5晚咧，都幾日啦。其實係咪仲係好興奮咧？你個心情，你覺得成晚成場波即係最興奮係咪即係第6個 inning 嗰幾個 home run 咧？係啊，梗係啦。我哋覺得第4嗰個 inning，George Springer 都已經 hit 咗嗰個 2-run home run，就已經去到2-2都已經好開心啦，人哋。但係嗰個第6個 inning 就crazy。你喺嗰個 stadium 你見到好多人你唔識都 high five，like cheers，一齊想飲嘢就好 celebrate，人都好似一齊想贏咯。見到 Blue Jays 30幾年都冇入到呢個 World Series， 一定好開心。係，咁啊真係好難忘嘅嚇，即係我諗成個當時即係成個場震晒啦，可以咁講啦，係嘛？係啊，係好大聲，好大聲。OK， 再可唔可以同我講下分享下其他？譬如佢覺得你都之前都有睇過平時睇波啦 regular 咁樣啦嚇，即係 regular season 同今次即係話 World Series 成個氣氛啊，仲有冇啲特別嘅嘢可以同我哋 share 下㗎？Yeah， 喺嗰個 introduction 佢哋講嗰啲打波嗰啲人嗰啲名都已經聽到個 crowd 有幾興奮啦。LA 佢哋講嗰啲名嗰時已經開始，好多嗰啲 fans 就已經 boo 緊嗰啲人。你好似 World Series 人人都好想睇 Blue Jays 贏，so 好似全部嗰啲 fans 都覺得佢嗌得夠大聲就可能 make 到一個 difference。so 好似300人個 choir 一唱嗰個國歌就已經好大聲。我好似未聽過咁大聲一個 national anthem or 嗰個 crowd 咁大聲咯。so 好一個 environment 就好開心。我哋排隊入之前嗰時就見到一個我哋 meet 咗前面嗰個，佢話佢係嗰日溫哥華一個
淨係帶咗一個袋一個 backpack 就已經飛過嚟。佢 jersey 都冇買，佢諗住係嗰日即刻入去買個 jersey，and then cheer on 個 Blue Jays。佢話佢出世咁耐都未睇過個 Blue Jays 打得咁好，所以佢話佢一定要放假即刻過嚟睇。係明白，哇！咁即係呢啲真係好好嘅 fans 喎。你頭先都睇到即係話可能佢哋上嚟買 jersey。其實我知道當日喺現場都有好啲特別嘅，譬如 World Series 嘅新嘅 merchandise 係賣嘅。你有冇去買或者係咪已經一早賣晒咧？其實係啊，一早賣晒。我想打波之前去睇下，但係佢話好多嗰啲真係話World Series 嗰啲帽啊，嗰啲 jersey 已經賣晒。有一個特別咧係一個黑色一個帽，係講World Series 上邊。我問咗嗰個 staff 嗰度，佢話15分鐘已經賣晒。哇，好犀利喎！咁咁興奮啦，贏咗波，其實現場就好興奮。其實完咗，我見到啲 fans 都上到街喺度 celebrate 啊，周街譬如話又撳下安啊。你見唔見到個 fans 係即係咁 crazy，或者係你有冇自己上街慶祝下咧？有我哋贏咗第一個 game 嗰時，好多人就行翻去 Union Rogers Centre 行翻去 Union Station， 就好似10分鐘啦。喺嗰個10分鐘就好多人唱緊歌啊，好開心啊，好興奮，好大聲，好嘈。你最後啦問你，即係話你認為今次可以睇波，會唔會係你一生一個難忘嘅經歷咧？一定係好似好少你就可以有呢個特別。你我就多倫多呢度出世啦。你睇到原來30，我出世咁耐，佢哋都未入過 World Series，so 呢個就我哋有呢個 chance 可以去睇，全部人都想去睇咯。係，你都好彩嘅，亦都可以睇到 Raptors 攞冠軍嚇，都係難得㗎啦。係啊。你認為有冇信心 Jays 會翻嚟打，甚至有機會贏呢個 World Series 啊？一定要有信心。係。OK，咁啊 Go Jays Go 啦！唔該晒接受我哋訪問啊，多謝你 ，thank you，多謝。冇問題。有機會再傾偈。OK，Good，拜拜。OK，拜拜。剛才接受專訪嘅係一位咧喺第一場喺現場觀賞到多倫多藍鳥主場世界系列賽嘅粉絲嚟㗎。咁希望咧即係多倫多咧能夠有機會啊再翻嚟多倫多主場咧打第6同第7戰㗎嚇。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稍後仲有其他環節，轉頭見。